遮住。係啊。哇！乜斜嘅？我哋有幾耐冇跑過斜路喎？好少見到有斜路喎。啊！跑步機嗰啲算唔算斜路啊？屌飛機杯係咪女人咁樣嘅啫？你咁講。咁你問你答咗我先啦，係唔係啊？都唔算嘅。唔算，咁啊好耐冇跑。跑下斜路咯，跑下沙灘咯。都真係要，你唔好望住我先得㗎。揾緊你腹肌啊！屌你斷撚咗線啊！你好似收唔到嘛？我屌你老味，你完全係沉默咗。收唔到我就係等緊你嘅回覆咯。收唔到咯。咁凍去咩沙灘啊？屌你，用下有啲常識都知唔會去啦，係嘛？跑嗰條友點會凍啊？咁咪傻閪啊！未跑過得凍啊嘛，所以先要跑咯。未開始已經結束咯。早泄喎。有 Ada 你，相信光唔該。Kia 收到嘢。幫我影一次，影住個牌咁樣掃過去啊！唔該。即係你一路轉彎。咁樣冇錯。我怕你對焦唔到咯。對焦。跟住咩？啊！對愛。今日個天唔錯。知點解啊？請講。因為抱緊你就有好天氣。我睇太多惡鳩嘢，講唔中啦。呢度行幾多？應該行到80。做咩嘢？望撚清楚條馬路，你唔好望笑屌你咩？啊！你而家影響司機揸車。有條女喺馬路行過都影響到你揸車啦。我撞埋佢咯，鬼事咩？即刻撞埋佢咯。撞埋佢，養埋人哋。帶埋條女翻屋企可以。又可以賺多個，真係正。100啊路友，俾少路友啦。係啊，俾少加速度啊！唔該。呢架車根本都去唔到咁快，唔好夾硬強人所難啊！我在墾丁天氣晴感覺。你去過墾丁啦咩？去過啦。但墾丁係熱嘅喎。咁天氣晴好似冇乜撚嘢關係。咁香港都係天氣晴嘅。你咁講。咁係咪香港係咪墾丁啊？咁香港係咪天氣晴啊？天氣晴代表係墾丁啊。我哋以事論事啫。即係以對不能嘅事咯。好啊。專心，我望撚實個馬路，望望盡啲衰嘢，屌你老味！對唔住，係，我試下改，好撚清我電話，搞到我唔想換。26倍你買多少少咪換咗咯，係要買咁少啊真係，夠啊！鳩你真係。唔係成日都捉到鹿嘅，唔係成日都見到隻鹿走嚟走去。你成日都人哋足球係一個運動賽事，你將佢變成一個地理題。啊，人口冇咁撚多，根本都冇可能識踢波。我琴日買嗰個咩？你咪琴日問我咩買一
一麻乜撚嘢啊？買一麻，買緬甸啊？有買一麻買一麻，緬甸嘅英文乜撚嘢啊？中撚咗減二嗰陣，緬甸對唔知咩又係法流群島定乜撚嘢嗰啲唔知乜撚。又中撚咗。係啦，中撚咗減二，但我穿撚咗聽日嘅 NBA 咯。嚇？咁買咩先？五關可撚鳩嘅。屌！刺激㗎！你聽日擺向邊啊條尾？我聽日會擺去馬刺喎。又擺馬刺啊？基本型。3分鐘3-0。唔應該唔會嘅，我覺得追一場一定要追一場。如果唔追一場嘅話，其實你第4場都冇打意思，根本追唔到。讓3追4啊！咁我學陳家明啦，屌你老味，邊有咁撚多讓3？騎士咯，騎士出第2次騎士咯，做乜啫 ？Let's go! New York in 4！哇！屌你味，行緊咗我條添。點解行咗你一條啊？你又我以為你行緊錯，多咗個，都行錯。咁啊好啦，好玩啊！你有冇你個傻閪？唔係啊！哇！你冇亂嚟啊姐！做乜同佢舉手嘅？佢以為佢。佢老味LeBron James喺意大利打 golf 落，將粒個打喺個海度打 golf 咯，有張相。打咗落海度啊！打落個海度，跟住俾人罰錢啦而家。嚇！你唔好問我啦，我唔知啊，但係我 share 俾你睇啊，你傻閪！我電話我 share 咩？咁我可唔可以擺翻喺佢自己一陣間睇嘅師傅？你可唔可以大聲講多次 New York in 4 Next in 4！做咩？喂，唔好 po！喂，你望撚清嗰條路。喂，你唔好亂咁搞鳩我！你 po 咩相啊？ po 我揸車啫，唔係 po 我自拍啫。你 po 去邊先？ po 去 IG 咯。嚇？我 delete 咗啦，成日搞鳩人 IG 嘅，經營㗎嘛嗰啲嘢用心。經都撚嘢型啊！我 IG 我喎，做乜撚嘢啊？咁經營咗啲咩咧？你唔好理啊！我有形象㗎。Next in 4又可以。Next in 俾人笑啊！移撚咗佢啊2-0你先。移撚咗佢，你好唔好？係講 game 乜撚係嘢？啊，跌撚咗佢啊！屌你老母！send 俾獨撚群組咪算咯。咁啊得。係要擺出去個 group 度，係要擺出去公海嘅，真係黐撚線。識唔識啊？都未 upload 到上去。跌撚咗佢啦！小朋友咩？30歲啦。呢個童年無欺啊！你老母你真係閪咩？童叟無欺。冇撚同佢飲到最大。有冇我對你嘅愛咁甜？有你個鼻鼾咁平就真。你個鼻鼾都屌你不遑多讓㗎咋，我只能咁講啊！要搞下鼻先，唔係講笑。喂，咩啊？咪戇鳩啦！你要減肥一早減撚咗啦，趁而家咩？口號係用嚟嗌㗎嘛，做乜嘢？哦，係喎係喎。你個口號唔嗌得嘅咩？黐線嘅！我又醒唔起添。我啦啦隊都係咁樣嗌嘅啫，點冇人叫你真係咩㗎嘛？咁係。我而家唔係識㗎。我先買一個小注嘅紐約人，係，然後再等馬刺贏佢嘅時候，我再買大。即係好似上次咁樣。Yes。好啊，我覺得上次咁樣係最好。玩半場，睇下咩勢頭先。細路險惡咯。好啊，俾人呃錢啊！我哋仲有午餐肉，仲有菜。唔係流羅鍋咩？啊？唔係流羅鍋咩？係啊，我知啊，咁但係聽日啊，即係你聽日或者早餐食啊，或者晏晝食啊嘛，佢真係邊要清楚佢。What do you mean？係呢首嚟。唔係你話 I mean 啊嘛？What do you mean？好啊。
連電台都收唔到啊！佢呢個位。Taylor Swift 嘅首歌啦。使唔使買啲咩翻香港？買要買嘅都買咗咯喎，我諗唔到買。但係你冇乜買嘢喎。我都諗唔到有咩買，真係買唔到，冇嘢買都冇嘢買到嘅。寄咗2張 postcard 佢咯，要揾郵局啊，郵局多的是嘅，真係。哇！可能拆內西空空，我有，空空，香香香香香香，空空。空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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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虛空行走，虛空行走，好耐冇玩過。呢度都冇網吧嘅，咪叫咩 Online Cafe 啊 ？Internet Cafe。我知嘅英文。係。對焦他的愛，對忘了愛人會失去我。我有 feel 架車，夠快自己我哋眼瞓啊！做咩打客路唔得嘅咩？唔係幾好啦，令我對你嘅精神久有咗啲一絲懷疑。哇！有 feel，信念動搖咗我對你嘅精神。飛臨到要拆走，拆咗好。哇！無啦變50嘅你老母入個鎮啊嘛 ，Motherfuck Town。但係呢度啲田冇乜樣，冇乜動物喎，感覺翻啲。買塊地喺度先幾貴。喂，乜嘢啊？幫手 sponsor 下，喺度買塊地幾貴？屌你！我攞條命出去都唔夠錢買啦，唔夠。唔係啊，你要腎啊！未必健康，可以用一個都可以生存到。未必健康喎。唔健康有人要就得㗎啦，屌！唔值錢啊！貨物出門算不退換㗎嘛。唔值錢啊！跟住半個肺都可以孭㗎，好似。頂爆我啦，不如你。一隻眼角膜都可以睇到嘢。高丸用1粒得唔得？有人咪一粒高丸咯。有，歌手嚟㗎嘛？係啊。對焦他的愛，我終於見到一樣喜羊羊。係嘛？我 feel 到開始呢啲草泥馬嚟嘅，呢邊嘢。草泥馬。我 feel 到開始熄機啦。你啊？係啊。又熄機，頭先我好精神嘅。所以我聚焦我而家。都係交翻個波俾你啊！不過個兔仔喎。哇！你好撚眼瞓。係喎，我見到。見到？我見到。真係見到有兩隻。係喎。即係點啊？會無啦啦跳出嚟嘅，屌佢老味！夜晚會跳出嚟㗎，會喺呢度咁樣。傻閪啊！送死都唔係咁啊！真係送頭啊！可以整兔肉食喎。嚇？咁撚跳脫嘅你個諗法嚟？就係咁可以㗎，當然可以啦。佢養兔仔嘅目的係咩啊？佢唔係養啊，應該係野生嗰啲。
嚇？係啊，佢個嘢兔仔繁殖率好快噶嘛，即係你一窩3、5、6隻咁樣，跟住一年生幾竇咁樣嗰啲嚟噶嘛。搞套衫啊！你識唔識啊？我淨係知你飲奶會唔會搞肚啊？好嘛？呢段車程啊，錄呢段車程嘅對話唔會瞄嘅，真啲不樂趣啊！笑鳩。澳大利亞，可能意大利啊，都好撚耐冇聽我哋講澳大利亞呢個咁中國式嘅講法。澳大利亞，拗，澳大利亞，拗。玩個farm玩好似幾開心，日日做farm simulator。想試下玩呢個 SimCity。你而家咪玩緊咯 My Player 啲 friend 啊， My Player，我 My Player 喎依家。哇！你打撚曬喊咯喎，大哥。屌你唔好重複一句説話講幾廿鳩次得唔得啊？咁恐怖啊！你會揸車瞓着㗎，因為你要同我講嘢咯，唔係我真係瞓着。我屌你個老味！我唔係呃鳩你。係真你一條友瞓覺，一個和尚冇水飲啊，一個和尚有水飲啊，兩個和尚渴緊死啊！要一齊講嘢啊！佢哋我唔想講嘢啦，但係我好撚驚你瞓撚着咗啊！咁冇辦法啦。我話好撚驚你瞓撚着咗，因為我知道好撚大機會你會瞓着咗，你會瞌撚眼瞌撚着咗。咁又唔會。當我知道仲有4分鐘車程嘅時候，乜撚啦，屌你 X 啲 free range 好食好多，真係農場打嘅呢啲。有冇母子檔啊？即係成為隻雞咁。即係斬隻雞，跟住之後再包埋隻蛋，跟住連埋一個包裝喺度，你都癲啊！擺到明係佢生出嚟嘅，有血統嘅。屈人道。你要主打呢個一鑊熟嘅，吸引性，真係一諗鑊熟。有雞先定有蛋先？呢個問題好值得探討啊！我戇鳩唔知點答。越南島呢啲。竟然有人買呢啲屋，正。都係有，哎呀，殺得太啱。即係起碼每個人要有幾粒比特幣先有得買啊，先會買啊。咁啊唔係，有啲人中意 countryside，有啲人中意。唔係，咁你 countryside 還 countryside，你都要有本身工作，你都要。可能你隔離塊地係佢嘅咧，做撚咩？咁我咪就係話咯，你有粒比特幣嗰啲，咁你咪唔需要諗咯。唔係啊！呢啲屋你租嚟，你用嚟一個禮拜租幾日 Airbnb，一個月租幾日 Airbnb，跟住你冚翻個咩，然後你個土地隨住通脹嚟增值噶嘛會。你睇下而家 Airbnb 你有冇租啊？我話有，你信唔信啊？唉，唔使睇。咁我幫你冚咩又話？我唔講唔使啊！冇個 Airbnb 嘅 app 冇咗啊！我有。因為好撚多事。你唔係好中意用我電話嘅咩？係啊。咁咪用咯。咁樣嘅原因㗎係。阿蘭冚啲 friend 咯，屌飲咗咖啡先。呢個叫咩名？突然之間講唔出呢個地方叫。喂，唔係啊，師兄，冇啊喂，我倒瀉咗杯咖啡啊！你漏奶喎！醒咗啦個人即刻。你將傻閪停到 max 咗。紙巾啊！
有尿片我哋要唔要？喂，你又唔好乾淨嘅，咁帶咁撚多包紙巾出嚟跟住同我有冇紙巾我屌，我帶俾你啫嘛。係嘛？唔係冇事。你有冇攞啲錢俾我啊？有俾晒人我。我屌你攞俾批咗你啦，琴晚批咗你啦，俾晒錢你啦。啲咩 concept 嚟㗎？屌！左手交右手，真係醒撚咗。原來咖啡咧唔係攞嚟飲，攞嚟淋。唔撚戇鳩，屌你，咪點幫你啊？我話都有㗎。吓？做咩？哇咩啊？我落車啊！唔好咁戇鳩啦！屌你老味！唔戇鳩點同你對話到啊？我降低程度，你遷就嚟嘅。你咪撚吹！我哋嘅對話就不嬲都係冇乜營養。我好有營養，想食到我好撚肥嘅而家，太撚有營養依家真係。中意嘅咪講下啲生物科技咯，我哋。你老味嘅，你有冇咁多墨水同佢講啊？其其實我都佩服佢，佢都要有翻咁上下墨水先可以鳩吹。你個肚得啲屎嘅咋，唔扮嘢啊！屎水咯，水都未必有，屎可能有。一定有，但係沖唔走喎。屌你老味真係！哇！呢個隻牛好撚貴喎，香港，我有3毫子喎。點解又貴咗嘅呢度又？因為要距離噶嘛，即係要有人運入嚟呢段距離都幾撚遠啊！越入越貴喎。係啊，再偏啲嘅地方都好撚貴啊！ Woolworth。有啲鄉下地方嘅體育設施都好過香港啊！有冇？唔好提香港話。你睇下你一咳啦。哇！fuck 嗰下有啲聲嘶力竭喎。甩咗個肺出嚟啦！Gallery。啊哈。Bala baby, bala baby。哇！你黐撚住個欄杆去喎！屌你話晒車神嚟㗎嘛？撞咗唔撞啊？車神撞咗啊！傻閪啊！溫陣啊！做咗。真係。係咪又叫去咗第二個省啊？鎮咯，我稱呢個為鎮咯。我覺得呢個南澳有多啲嗰啲古歷史啊，歷史建築物多啲。突然間諗起今日應該都個 The Star 應該都幾人多人，我聽講。行得㗎啦。夠行啦。都唔係 The Star，Sky City 啊，定係揸去 The Star 啊？好啊，我慳翻個飛機票錢啊！悉尼啫喎。悉尼有咩都有噶嘛 ，Brisbane 都有噶嘛，都係差10個鐘啫。10個鐘真係唔係你想象咁多。有諗味。真係。我哋自己路尾大有去嘅，我哋路尾。啊！放過我啊 Water Ducks Crossing。請問你呢個 location 係咩嚟？冇問啊。到㗎啦喎，都唔問得。有個地方俾你轉右嘅，慢少少得㗎。呢度㗎咯喎。呢個就係咯，唔撚醒嘅你。收地啊！拎條賓州出嚟，揈緊我條啫啫。
佢望住我哋笑啊！唔使笑啊！我冇就知，我哋即係揈住都鳩咯。我影咗一齊啊！係，我真係認撚咗。影瞓咗啊！其實真係，反而我想睇佢咯。哇！我哋撞到嗰啲，停咗佢先啦，唔介意。